當我哋講我需要你嘅愛嗰陣，呢句話背後隱藏住咩嘢真相呢？拜倫海蒂用佢特有嘅溫柔而直接嘅方式，帶我哋深入探索愛嘅本質。佢話俾你就係俾我自己快樂，因為愛係流動嘅。呢句話點出咗一個深刻嘅洞見：真正嘅愛其實唔係為咗填補內心嘅空虛而向外索取，而係喺比喻嘅過程中體驗到內在本有嘅豐盛。諗下，當你真心為某個人付出嗰陣，嗰種從心底湧出嘅溫暖和喜悅，係咪比得到咩都更令人滿足？呢個就係愛嘅真實面貌，佢係一種流動嘅能量，喺給予中不斷擴展，而唔係喺索取中逐漸枯竭。當我哋從我需要你愛我轉向我想要愛你嗰陣，成個生命嘅品質都會發生根本性嘅改變。但係我哋嘅內心經常會升起咁樣嘅聲音：如果你愛我，就會照我嘅要求去做。呢個聲音聽落好熟悉，係咪？拜倫海蒂邀請我哋停低，仔細檢視呢個想法。呢個真係愛咩？定係一種披住愛嘅外衣嘅控制欲？當我哋期待人哋按照我哋嘅期望行事嗰陣，我哋其實係將愛變成咗一種交易，一種條件式嘅給予。真正嘅愛係無條件嘅接納，係容許對方按照佢哋內在嘅真實去生活，而唔係要求佢哋成為我哋想要嘅樣。當我哋開始識別呢啲潛藏喺內心深處嘅信念嗰陣，我哋就踏出咗走向自由嘅第一步。呢個需要好大嘅誠實同勇氣，因為我哋要面對自己內在嗰啲唔太舒服嘅真相。拜倫海蒂發展咗一套非常實用嘅方法，叫做一念之轉或者覺醒功課。佢會問：如果你愛我，就會照我嘅要求去做，呢個係真嘅咩？你可以100%確定呢個係真嘅咩？呢啲問題睇落簡單，但佢哋嘅力量在於能夠鬆動我哋固化嘅思維模式。當我哋真誠咁問自己呢啲問題嗰陣，我哋開始發現好多我哋深信不疑嘅想法，其實並唔係絕對嘅真理。第三個問題係，當你相信呢個想法嗰陣，你有咩反應？通常我哋會發現，當我哋緊鎖住呢啲信念嗰陣，我哋會感到痛苦、焦慮、憤怒或者失望。第四個問題，冇呢個想法嗰陣，你會係邊個？呢個問題為我哋打開咗一扇門，等我哋睇見冇呢啲限制性信念嘅自己會係咩樣。呢個過程唔係要否定我哋嘅感受，而係要為內在嘅轉化創造空間。痛苦往往唔係來自外在嘅情況本身，而係來自我哋對情況嘅詮釋同期待。當我哋期待人哋按照我哋嘅意願行事嗰陣，我哋就將自己嘅快樂同平安交俾咗人哋。呢個就好似將鎖匙俾咗人哋，然後期待佢哋會按照我哋希望嘅方式嚟開門。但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人生課題，都有自己需要學習同成長嘅地方。當我哋能夠理解呢一點嗰陣，我哋就唔會咁容易因為人哋嘅行為而感到受傷。呢個並唔意味住我哋要變得冷漠或者唔在乎，而係要學識愛而不執着，關心而不控制。了解痛苦嘅真正來源，係療癒關係創傷嘅關鍵。拜倫海蒂話：當我相信呢個想法嗰陣，我有咩反應？我會感到痛苦，但如果我質疑佢，我就能自由。呢句話道出咗一個深刻嘅真理：自由唔係來自改變外在嘅世界或者其他人，而係來自改變我哋內在嘅視覺。當我哋有勇氣去質疑嗰啲令我哋痛苦嘅信念嗰陣，我哋就開始咗解脫嘅旅程。呢個需要好大嘅勇氣，因為我哋要面對內在嘅恐懼同唔安全感。我哋要承認，或者我哋一直以嚟嘅想法並唔係絕對正確嘅，但係呢種勇氣會帶嚟巨大嘅回報，因為佢令我哋從自己嘅心理監獄中解脫出嚟。當我哋唔再需要人哋按照我哋嘅期望行事嗰陣，我哋就真正咁自由咗。真正嘅愛係一種敞開嘅狀態，就好似一朵完全綻放嘅花，唔驚被睇見，亦唔試圖成為其他嘅樣。當我哋放低對愛嘅條件同期待嗰陣，我哋反而能夠體驗到更深層嘅連結同理解。呢個唔係一蹴而就嘅，而係一個持續嘅練習。喺日常生活中，我哋需要不斷咁覺察自己嘅想法同情緒，溫柔咁質疑嗰啲令我哋痛苦嘅信念。每一次我哋選擇放低控制，每一次我哋選擇以理解代替批判，我哋就喺愛嘅道路上前進咗一步。呢個過程需要耐心同慈悲，特別係對自己嘅慈悲，因為學習愛其實就係學習做自己最好嘅朋友。如果你覺得呢啲說話對你有幫助，亦歡迎你分享俾身邊可能需要嘅人。願你喺接下嚟嘅日子裏，能夠體驗到愛嘅真正自由，揾到內心深處嗰份寧靜同喜悅。